食肉咧？斑斑出嚟啊！斑斑，唔食肉啊？斑斑過嚟。好大隻斑斑，8斤都有啦，應該。食啦！食條肉嚟先。要唔要？唔食啊！嗱，要唔要草啊？草要唔要？草都食㗎，因為我見上次。食㗎。佢呢隻就好中意擔炒啲膠袋嚟擔，擔咗就玩。啊！嚟，團團要唔要草啊？團團。大下呢個身體好咗啊！呢個。佢有時要搵啲草食下咁嘅。啊，唔要啊？仲要唔要啦？唔會嘅，唔想理佢嘅。要唔要草啊？草要唔要？嗱，食啊！我個頭仲有多少汁啊？唔好理佢啦，佢冇事嘅。你慢慢食啦，我走啦嘛。